得咁巧到用時方恨少。主持林超榮、文公子、阿 K。我都第二位喎。Hello，又見到大家啦！今個禮拜係咪覺得好吉咧？呢度其實超人喺度，大家我咪超人咯，我受咗咁多嘅超人。我係超人失散咗嘅兄弟啊嘛。係，其實喺眾義堂裏面，我哋掹咗個人過嚟幫手。係超人咧就 on the way，佢塞緊車話俾我哋聽，咁所以佢係嚟緊嘅嚇。我哋今晚現場直播，佢遲到，佢就咁圖窮匕現咗啦。太好啦！咁啊，今日係直播嘅，所以各位網友咧，如果有嘢想回應，就可以隨便喺 chat room 度同我哋講嘢啦。例如阿 K 今日件衫好似密實咗啲啊之類，你不妨咁樣表達呢個意見啊。平時好 sexy 噶嘛？唔係啊，其實真係。哎呀，到啦！超人飛緊入嚟啦，衝破電話亭嘅超人已經埋緊嚟啦嚇。我講個嘉賓先嚇，呢個嘉賓咧就係眾義堂有睇以前人網都知我邊個咧，應該張一豪啊，而家喺食蒲團係嘛？以前喺人網度播嘅食蒲團咯，而家嚇人網啦唔要我哋，咁我哋自己搞咯。哦，咪唔要你大把世界撈啊！大把世界撈係喂，做飲食阿 K 啊，阿文公子，今日點解揾阿一豪哥上嚟咧？係咪有嘢撞到㗎，文公子？唔係撞到啊，因為年中咧，我哋我哋唔係去麥當勞，食下一豪哥就唔少好嘢，即係食蒲團。咁我覺得阿一豪哥就好有橋，即係一屆呢個寫稿專欄作家，就搞咗個網站，又有食蒲團，又做咗食家，但係周圍食。咁究竟嗰行生意啊，即係點樣創造出嚟咁有橋？冇生意做有咩橋？即係有咩橋咁仲可以溫落去咧？咁呢個就係其一啦。咁呢個就係食啦，阿文公子。另外咧，呢個興趣就係識啦。因為最近咧，我睇咗部電影咧，就叫做《三級 3D 豪情》，就講啲 AV 界嘅。咁咧，咁我就對 AV 電影咧都素有研究嘅，都但係一講出嚟嘅時候，就原來個個都覺得係小學生嘅階段，個男人認呢個 AV 就個都認叻㗎。咪係咯，個個都因為你睇幾多啊咁？咁事實上咧，我對於 AV 即係除咗直樹母子作為了解下，其實我唔好，其實我直樹母子啊，啱啱追翻嚟死咗啊！邊個死咗？煩到我，煩到我死咗係。煩到我死咗好多年，死咗多年啦。煩到我本書我都有。咁入邊有啲嘢咧，我知一豪哥對於日本藝能界，尤其是 AV 界咧，就了解到其實要介紹下阿豪哥嘅身份嘅，豪哥咧就係所有 AV 女星嚟香港咧嘅唔係所有，大部分必然當選嘅呢個日文同廣東話嘅翻譯嘅人才。咁我想問一問阿一豪哥對於 AV 界有時啲有啲嘢咧，我睇完《三級豪情》之後咧，有啲嘢想佢其實拍得好，即係佢想規避啲睇下入邊 AV 有啲咩得意嘢咧，佢都有介紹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好夠喉。如果睇多啲就好啦，咁我梗係揾個專家上嚟又分享下一啲嘢啦。我就唔係好專，即係其實都係同我哋擦身而過啦。王家衞嗰啲咧，最近就0.01。唔中你而家擦身而過啦。喂，你而家仲咁 fit 係嘛？好彩擦身而過咁樣深入了解，你俾文公子咁㗎啦，就為咗即係收成㗎嘛，應該係嘛？冇咁肥頭得冇錯。喂，好啦，咁阿文公子係我好少睇 AV 嘅，所以我乜都唔識嘅。真得嘛？係咪？你有冇參加豪情啊？冇喎，冇睇，我都未睇，未睇。佢一個幾得意嘅，即係因為呢個網台啦，咁啊阿 K 喺度咧，我又唔變咗我又即係我唔怕講啦。嗰套戲你都夠18歲去睇啦。咁有個幾得意嘅，即係咧佢個戲咧，其中係我想即係大家了解下，有個戲裏邊咧。你知我睇 AV 片咧，睇完之後總係有一幕咧，即係高潮嚟啦。高潮嚟咧，咁嗰啲男演員咧就要為咗貨真價實咧，就要做好似開香檳式咧，就將佢啲蛋白質，將佢睇落嗰啲蛋白質轉化成一個香檳泡沫咁就周圍噴。咁啊嗰啲就叫為作為嗰個執男啊，正為下就係高潮啦。佢原來套戲入邊咧。咁啊，杜汶澤入去嗰個 studio 拍嘅時候，咁啊前面有紮麻甩佬㗎，又猥猥瑣，一路搞嘢，咁嗰啲叫執男，執係蘋果汁個執，男係男人嘅男咯，係啊。咁你估個執男係做咩嘅？專門發放汁㗎啦！得喎，好勁，好嘢喎，係嘛？喂！我真係唔好明成球啊！咁原來佢話真係製造啲汁嘅男人，咁咧當個男主角冇料到嘅時候咧，或者要拍嗰個鏡頭嗰啲。執男咧就要出馬啦，
冇錯。其實嗰啲嘢可唔可以實驗室裡面整出嚟嘅咧？我覺得係得有係咯。問一問你有冇了解啊？係咯。執男點撈啊？大佬點會撈到執男？其實咧實整到嘅喎。其實咧，日本咧就好多呢啲希望接觸到 AV 女優嘅觀眾嘅。咁咧佢哋其實咧 fans 嚟嘅原來。係啦。咁其實佢哋有時會喺網上面招募啊，咁樣或者啲雜誌，就其實佢哋嗰啲執男咧係得車馬費嘅啫。即係基本上即係好少錢嘅義務性質咁整。3000英叫佢搭車嚟㗎咋。即係仲平過香港捐精。譬如阿 K 咁做咗佢哋嘅女神啊，即係今次阿 K 嚟緊拍一套 AV 咁嚇，網上面啲觀眾如果有邊個想嚟現場打飛機咁啊？係啦。咪呢個近距離接觸你嘅偶像啦，係唔使講得咁明嘅。係啦，咁然後咧就會咪招募啲執男。係啦，咁啊招募啲執男啦，執男安直咁樣。係啦，只係俾可能3000英至5000英嘅居馬費。係居馬費嚟嘅係。咁然後咧佢哋嚟到嗰個場地，尤其是佢哋有啲係叫做 bukkake 嘅一種系列啊。bukkake 就係到個意思就係叫做兜頭兜腦淋落去。咁好似淋落嗰個女優度啊？係啦。咁驚！呢個好似呢個咩？佢哋啲人間肺葉啊！喂，我睇嗰個AV 咧就係咁嘅，嗰個女優咧就扮個新聞報導員都好出名嘅。咁而嗰啲唔係執男咧，露晒面嘅喎，就擒上個梯度就咁兜口兜面會噴落去嘅喎。但係嗰啲都係其實咧，嗰啲係執男嚟嘅，係啦，多數都係得2-3個群偶咧。咁然後嗰啲直情兜頭兜腦淋嗰啲咪執男嚟嘅咯。哦，哇，咁都幾呢個日本人係乜嘢嘔心嘢做得出嘅？其實我覺得。喂，但係我覺得個鏡頭都幾難接㗎啦。有啲執男就純粹替身，就要嗰個噴嗰個嘢。咁佢個鏡頭就當嘅拍個男主角，搞完之後啦，咁啊一 cut 住 cut 翻嚟嗰個女主角度，係我都係剪接嘅啫。然之後就見到啲嘢咧就咁樣噴火山爆發式就噴落去，就嗰啲係執男做㗎啦。冇錯。咁有時都係個男主角做嘅，但要睇個情況啦。咁睇下嗰個場口。大家 NG 咗幾多次啊嘛？之前 happy 唔 happy 咯。咁其實啲專業男優就真係好專業嘅，即係好似加藤鷹啊、朱古力波佢哋咧，佢哋係真係會控制佢哋嘅時間嘅盡量。唔係可以教人嗰啲控制時間，我相信係。因為好多人都俾錢學。你會 cut 㗎嘛？你雖然好似你咪接幾個鏡嘅，一搞到咁就咪 cut 咁啦，咁轉個位下頂唔住啦。咁佢哋可能有息路或者慢啲。呢個我就唔擔心，我係覺得執男就業餘㗎，俾居馬費即係茄喱啡咁啦。我哋成日鬧茄喱啡㗎啦，話你即係走一頓胎高咩？咁你嗰個執男噴嘢嘅時候，喂，嗰個鏡頭影住嗰度㗎嘛，咁你成日見到自己嘅女優，即係佢居馬費，你真係冇要求啦。咁佢噴錯咗位，有時真係唔係咁專業㗎，都會 NG 㗎喎，係咪？咁啊，下個其實佢咁大堆嘅話，咁有時真係成嚿，同埋佢哋都盡量都喺呢個位置咁啊，喺呢個位置啊，或者佢哋其實 set 好晒。日本人拍 AV 好有經驗，好有計嘅。咁然後佢哋會之前同我哋講。你要佢哋點樣去忍住啊？或者因為其實嗱，你都知佢啲射程距離就梗係有啲咩㗎啦。係啦，有長有短啦，有參差啦。咁啊，呢個可能佢都會同我哋度位話，你平時你自己打開嘅時候有幾遠咧，大概都估到嘅。哇！咁啊，啲其實都要係全部都係即係話我就即係俾錢我賺都賺唔到啦。唔係，我哋真係血氣方剛，即係嗰啲血氣方剛，等於係業務性質，真係同捐精咁上下啦。最勁嗰兩個都退休啦。執男啊？唔係執男，係呢個家庭英雄啊。係啊，退晒休啦，係啦。係啊，已經隱退㗎啦，佢哋。喂，話時話咧，我覺得不如上到嚟，我哋係講橋㗎，呢啲就唔算係咩橋啦。其實日本 AV 界點樣 promote 呢啲女星上位啊，或者係 promote 佢啲片㗎啦？唔係就咁拍就係㗎啦咩？嗱，其實咧呢個咧佢哋會分單體同企畫嘅。咁單體咧就係個別捧出嚟嘅女優啦，叫做。如果企畫咧就係用橋嚟包嘅。咁日本咧其實咧要追溯翻咧，佢哋拍 AV 咧早期咧佢哋因為其實佢哋嘅法例係要打格㗎。佢哋個係打格，佢要部位打格啊嘛。係啊，佢哋都有個公眾猥褻罪㗎，咁就唔可以喺公眾面前露你嘅主要器官。所以你見到好多係正式喺嗰啲市場度見到嘅三級片咧，即係 AV 咧係打晒格。即係嗰啲係正式㗎嘛。係啦，咁啊呢個有啲叫做流出嘅，嗰啲就係地下嘅。咁可能咧有啲係拍嗰時咧簽咗會啲版權賣去美國嘅。
咁樣咧，咁啊可能收多少少錢咁樣，然後就拍一個冇格仔嘅級別。但係咧追溯到之前咧，佢哋係真係錄影，啱啱開始流行錄影機嗰時咧，咁佢哋開始就本來拍啲叫拼影畫，即係我哋嘅3級片，就喺大銀幕啊，然後就拍嗰時就位嘅。之後落到 video 嘅時候咧，佢哋咧就諗好多方法去點樣表現，因為有格仔喺度，所以咧佢哋就諗下點樣要去到最 high 最高潮，點解有顏射雨射啊？顏射我聽講咧就係一個意外嚟㗎，係啊，真係走火啦。咁咧，然後咧走到咁高，係啊，呢個走火嗰年，即係嗰80年代初啱啱興 AV 嘅時候咧，佢哋直情真係都係摸索緊點樣拍㗎。咁個男優呢個走火唔出奇㗎。係啊。咁一走到落塊面度，一睇。驚為天人，掂喎，打咗格仔，但係如果喺塊面度睇到又有個侮辱性喺度，然後嗰餅聽講咧，嗰餅咧出咗之後咧，個餅帶係好 hit 㗎，係租到呢個租帶嗰時興租帶咧，啲租帶嘅地方咧，預咗幾十餅喺度都唔夠租，咁緊要，係啊，咁啊，夠壓啲嘅本人真係。其實呢個佢其實你睇到佢一路跟住你往後發展啊，有雨射啊、潮吹啊，雨射就射落個胸嗰度啦。係啦，潮吹就直情影響埋美國啲 porno 咁咯。佢哋後期美國係我哋傳過，係日本真係傳過，唔係你哋傳過。唔係話你真正身份，你真正身份。真係暴露咗呢個問題。亞洲人。最大啲 distributor 就係佢啊！唔係呢個阿 K 係咪有拍過咩？如果係，拍過。我去日本搜羅下先。哎呀，今日即係我哋冇徵求阿 K 嘅意願，其實可以唔出席啊。冇所謂啊，好有娛樂性。好啦，咁啊，喂，咁咧咁咪顏射啊、雨射就係一個偶然機會。喂，係咪以前顏射嗰啲美國、歐美嘅硬性色情片就冇？係啦，冇啊！你見到去打真軍㗎嘛？係啊，呢個硬橋硬馬咯，即係你一棍我一棍咁啦。哦，但係收尾係日本仔呢下真係係啦，真係用一個側寫去寫啲唔使明拍側寫都。但係佢有呢招就燒路大咗啊！咁但係嗰啲女優點解佢哋又會肯拍嘅咧？咁其實咧，佢哋要簽約㗎。哦。咁其實傾好晒嘅。我導演其實有構思㗎啦。哦，喂，講女優點樣拍啊？咁專業嘅問題，休息陣間翻嚟好啊，一號啦，好啊。18年前，一場百年一遇嘅暴風雪席捲大雪山，唔通蒼天故意俾機會我，等我可以踏上重生之路。我本來應該喺雪山之巔，為何會嚟到一個咁奇怪嘅地方呢？上次嗰3條冰絲單嘢咧，要喐㗎嘛？係啦，要喐㗎。我揾呢3個人，我而家開始，你咩都冇做。終於揾到你啦！我係唔會放過你嘅。折刀立誓，縱然歷盡8劫，都要揾到時空金球，俾我重返大明，洗刷48年不白之冤。